爬上跑下，做盡運動將脂肪驅散，期望到這個暑假於沙灘上耀目一下。冇咗。祝你生日仆街，祝你生日仆街，祝你生日聽日仆街。話呢啲先，周星馳嗰啲。祝你未到，好啦，祝你嗱第一歲仆多一次街，仆多幾次街啦。OK， 祝你生日快樂好啦你。仆街。蛋糕，哎呀，你知道底啊？佢點啊？唔好咯，唔老禮啦。哎呀，真係仆街，真係仆街啦呢次。仆街本來講下都唔仆街嘅，點知而家真仆街啦！真仆街，假仆街。我哋百無禁忌嘅，你試過咧？好，跟住我哋幫你切，佢幫你切。我幫你切，搞掂啦。繼續演4月1號啊，今日。得一條線81999389戥你打理。唱多次，風繼續演得一條線81999389戥你打理。過去多少快樂記憶。揾人同我拉佢出去，唔該。揾人同我拉佢出去，唔該。何妨與你一起去追，要將憂鬱苦痛洗去，柔情蜜意我願記取，要強忍麗情淚。我想問後邊呢句係咪都係主題曲之一？唱得太 high 啦而家。愁如鎖，停唔到啦，眉頭聚，別離淚始終要下垂。好，開心結尾，開心結尾。開心結尾。死啦！搞到我都想入去。我已令你活得開心結尾。得啦又，OK，橫掂拉屎，再送多俾你先。活得精彩結尾，切勿流眼淚，來讓我詩歌班裏悄然沉睡，這是自然情最開心的派對，山後無法聚，我於燭光裏祝福一對對到心滿意足。若一天你活得很累，你別要氣餒，何妨留戀一歲，多一歲。即係風繼續煙咧，就其實係一個冇乜形式嘅節目嚟嘅，freestyle 嘅。咁我相信以後就都有應該好多時間都係嗱，主持就有兩個嘅，就我同阿龍小菌兩個嘅。再做節目嚟講咧，即係我成日都話一個專業嘅節目咧，一定有一樣咩嘢啊？專業嘅 DJ， 專業嘅 DJ 一定會做一樣嘢。專業嘅天氣報告，冇錯啦。香港啊，預期明日短暫時間嘅陽光氣溫介乎27至到31度，吹清勁東南風，初時離岸及高地間風吹強風嘅。嗱，聽下。海馬有咩消息先啊？詳盡嘅天氣報告話熱帶風暴海馬繼續遠離香港同埋減弱嘅，走咗咯。同時咧，一個阿媽即係自己個仔喺度屙尿喺地下度屙尿啊，跟住有警察咧喺度喂點屙尿啊？跟住阿媽話唔關我事，係佢嘅，要拉要打，要打佢忍唔住唔關我事嘅，我做拉佢幫唔好啊，要打你拉佢啦。我有啲咩 Scott 有啊嘛。我哋都有少少嘅。喂，講啊，而家等你講，俾你講。我講啊？係啊，咪就見到你個樣。佢 haters 已經嚇死啊！ haters 嚟嘅喎，見到你哇嚇死！你點解要咁做啊？你
都冇嘅，其實係因為嚇死人係出於自然反應，好似話你好鎮定嘅扮出嚟，即係你表面鎮定，但其實可能嚇親。好唔自然咯。咁事實就係事實嘅，即係嚇親人嚇親。咁冇當時見到你，咦哇呢個樣咁啊！你見到我嘅樣真係就係咁好驚咁，即係嚇，即係嗰一下咁樣嚇親。即係我次次見到你，我都扮鎮定嘅喎。我見到網上有啲朋友就話阿菌妹妹把聲都好粗豪下噃咁樣。其實都可以好溫柔㗎，溫柔㗎，係咪啊？咁我見到有啲人我見到有啲笨嘅時候都會用男人腔嚟講嘢嘅。你都唔會得到我哋嘅愛啊！而家係你唔配啊！理論武功，以這種亮麗笑容。趙子峰唔該收聲，習慣你。洪小菌、馮彥宗垃圾，賤格。咁樣介紹都 OK 喎。